好簡單，喺我哋嘅角度，舉證責任係喺申請人度，我需要提供證據證明你合乎資格。OK，咁冇多與少嘅，係啱定唔啱？你俾得太多，你俾得多，我會擔心嘅係你俾得多，等於你係遞緊把刀俾 caseworker，你俾多啲位俾佢插，俾多啲位俾佢 challenge 你。所以其實俾得太多喺我角度係有機會你俾錯咗啲嘢，或者你俾一啲嘢係你係俾咗一個位俾佢入。OK，呢個係我唔想見到嘅。俾得太少，咁好簡單，舉證責任係喺你度喎。同埋有一個叫 evidential flexibility rules， 簡單講就係根據呢個 evidential flexibility rules， 個 caseworker 如果佢認為你俾嘅證據係已經足夠俾佢落一個決定㗎啦。佢係冇責任或者佢係冇需要去問你攞其他證據或者澄清。簡單講一句説話，佢問你補文件唔係 must 嚟嘅，佢係可以唔問你補文件嘅。叫你補文件嗰個其實係好人嚟嘅，但係就唔好有一個諗法，即係我都有見到網上有一啲謬誤啦，就係驚咩啊？有啲咩嘢佢會叫我補文件㗎嘛？我而家交漏咗一樣嘢，佢到時補文件嘅時間咪交咯。咁好簡單，呢一個喺 legally 你可以睇翻。Caseworker Guidance Evidential Flexibility Rules 就係講到明，你係唔需要，即係佢同 caseworker 講就係你係唔需要向嗰個申請人要求佢補文件嘅。如果你認為佢提供嘅文件已經足夠你落一個決定，無論係批定係唔批，咁所以喺我角度，如果你俾得太少，佢又冇問你補文件喎，咁咪就係 refuse 咯。refuse 最大嘅問題係咩啊？你申請費好貴啦，今次同埋你已經喺英國5年咯，咁你浪費咗你5年嘅時間喎。所以喺我嘅角度就係永遠記住一樣嘢咯，唔係話文件交多或者交少，而係舉證責任係喺你度。你提供嘅文件要足夠令你 pass 到，要足夠令你攞到永居，呢個先係嗰個係咯嗰把尺咯，係啦。